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啊！我要介紹大家識嘅，咁咧我就係拉打9號。我咧以前咧就係跟老闆 Timmy 就揾食嘅，咁樣咧我老細就專門喺玩具界好多人都識佢嘅啦。好多地方都開過店啊，幫手睇過嘢嘅，咁有兆萬啊、信和啊，好多噶。咁有啲嘢我唔方便講啦，因為點解啊？即係始終佢知道我啲資料啊，佢哋又會搞我啊，所以我唔敢講。咁我就只可以咧講下近期風風雨雨有關佢同十五少嘅。嗱，最主要咧，佢同十五少咧兩個係扮反面，我要同你哋講點解扮反面咧？好重要嘅一件事就係佢哋兩個咧就開頭諗住作個 Poly 小妹妹出嚟搵食。咁點知咧就俾佢哋所謂嗰個對家咧陳大雲咧就拆穿咗，搞唔掂。咁好唔掂之餘咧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唯有話分道人都扮嘢啦，因為你搞咁大壇嘢，十五少依條友就梗係唔會即係認噶嘛，唔會認錯嘅，從來因為佢出身之外咧冇認錯過嘅。咁但係咧。我講翻少少一個叫做十五少嘅人嗰個少少嘅簡歷先啦。我驚你哋唔知啦，十五少咧就係十五少啊。呢個人咧佢係喺香港嘅開埠漫畫圈最即係成頭城市嘅時候咧，佢就有一個職位嘅。但係佢呢個人咧有一個問題，個問題咧就係佢同佢打親工嘅合作開嘅都唔會有好結果嘅。其實應該去做嘢嗰啲人咧。即係下場都慘噶，真係慘噶。我講幾個啦，好似你邱瑞新先生啦，新哥啦，咁劉定堅先生啦，咁仲有一個大家都最熟嘅和劉先生啦，和劉先生都係以前請過佢嘅。咁和劉先生個下場你都知啊，而家話點樣噶，唔使再多講啦。佢就係咧。除咗羅郎先生之外咧，佢所有嘅老闆咧都會去打完工之後都會抹黑佢嘅，唱衰佢嘅，會做好多事嘅。咁就甚至乎咧後來啊，佢出到嚟所謂電影界啦，同埋個導演啦，咁就大家都唔好收場啊，又係啊，不歡而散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知道咧，就係佢係要奪權，我哋係從各方知嘅，佢就成日覺得咧。佢作為一個所謂嘅創作總監就好巴閉嘅，咁一定要支配咗整個製作啊，整個乜嘢都要管啦。反正導演冇得話事嘅，喺佢面前，導演係一個好渺小嘅人嚟嘅，或者中好自大噶。其實咧，佢有陣時有啲字咧唔識嘅，佢都唔知點樣解釋噶。呢個好大鑊，好嚴重啊。咁但係呢啲唔多講咧，咁總之交代下呢個15少呢個人啦，咁佢然後去出到嚟，咁又冇一技之長，咁成日就幻想要點樣幫手嗰個行頭去搞個行頭，咁樣搞個行頭咧，其實佢所謂嘅搞個行頭咧就係自己劇水嘅啫。咁但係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以前喺漫畫界咧都有啲識於微視嘅朋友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嗰陣時都可能受過少少恩惠啦。咁後來出到嚟。就還翻更加大嘅恩惠俾佢啊！嗱，你睇下陳炳田就知啦，自己喺文化傳信做份工作，咁然後就竟然就出去做一本書喎，佢又唔幫文化傳信出書喎，佢又幫十五少出書喎，出錢喎，出力喎。十五少就所謂嘅創作啦，咁但係你嗰本書嘅創作大家都知啦，因為其實都唔知有咩睇啊，睇咗等於好似冇睇過咁樣嘅，同埋永遠呢啲書咧冇結局噶。十五少嗰個人咧，自己個人生同埋一模一樣嘅，冇結局噶。做啲嘢虎頭蛇尾，始亂終棄。咁呢個大家都知啊。咁後來啦，再講翻嚟啦，咁交代咗落啦，咁講下佢同 Timmy 兩個搞局，諗住搵錢，點知就失敗。咁然後大家互相扮醜啦。咁然後佢哋嘅目的就係咧，好簡單嘅。去搞大總老闆，咁因為咧，嗰個 Timmy 咧就曾經係拍咗一段片，就去搞呢個嘢，搞呢個怪獸老闆嘅附近咧。咁但係咧，佢好聰明噶，
佢知道啲閉路電視咧會有幾耐可以整到，即係會自己翻錄翻，咁佢就交嗰啲時間。咁啊，例如我今日錄嘅，我10日之後放出嚟啦咁樣啊。但係佢唔知道呢個世界上咧有一啲閉路電視啊，唔係個商場啊，係隔離左右你隱蔽式嘅閉路電視咧太多啊。咁啊，保留咧可以保留成半個月嘅時間啦，乜嘢啊？嗰段日子裏邊啊，影晒啲所有嘢噶啦，唔擺出嚟啫嘛，人哋走解都知道噶啦。咁然後個十五少梗係唔關你事啦。咁啊，十五少冇嘢關佢事噶，因為十五少係好人嚟噶嘛，佢從來都冇做過啲乜嘢噶嘛。所有嘅好事都係十五少一個人做嘅，壞事啊全部人其他人做。唔知點解啊，佢好慘啊，佢係嗰啲誓不低頭借文武嚟嘅。好啦，我講到嚟呢度咧，我有啲口渴啊，我暫時唔講住。但係咧，好嘅故事會喺後邊繼續講啊，就係講下呢個 Timmy 點樣起人底，同埋 Timmy 喺玩具裏邊咧，究竟佢一隻嘢嘅位置喺邊度，而係點解佢以為冇人知道佢係邊個，但係又知咧？哇，線索多啊！留意下一集啊！